唔食啊？妖廢柴！喂，你哋有冇興趣打棒球啊？嚟緊1星期連續6日，一隊波贏就一齊贏，衰就一齊衰。咩天才投手啊？你哋慳啲啦！打第一場比賽，係咪全女打啊？唔使揮換位。你想我你同我講咪得咯？使唔使揾個手腳唔協調嘅過嚟啊？我而家好稀罕啊！你話邊個手腳唔協調啊？而家就乜都唔係。你有冇見過佢啊？校長冇講過啊，但我有講過，要你哋唔好放棄。咁問下大你度3000蚊緊要先啫。有單嘢唔知你敢唔敢做？聽日場波你會唔會翻嚟啊？一定會翻嚟撐你嘅。最後一球啦！輸贏都係呢半步。繼續。